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Icepple 啊。咁我哋今日嚟玩呢個 Minecraft 嘅咩啦介紹啦。咁我哋翻嚟呢個大家見到 command block 係 command block 係真係 command block， 冇呃你嘅，因為呢度測試版科。依家可能有啲人要，咦你乜水啊？我整出嚟。俾大家睇下，先頭仔話有會益你喎，包你眼，俾條粉槍，俾啲粉我，同埋今日會有一集更加冇呢個 intro 啦，因為唔得閒剪片啦。咁我哋今日嚟呢個 command block 嘅，咁一個 command block 咧，大家應該知啊，搭嗰個先。我記得以前咧，電腦版嘅 command block 係可以掘出嚟嘅先存嘅咯。咁一個就係 command block 啦，咁你有咩用咧？就可以做好多嘢嘅，例如咩，自己睇落去啦。阿青頭仔已經死咗，跟然之後咁樣擺喺度啦。唔知呢個效果係點整咧？其實即係一個控制台咁嘅command block咁啊。跟住之後你就可以打啲指令去。例如頭先我就係打翻打呢兩個，佢就係可以即係。呢度大家見唔到有箭嘴啊？箭嘴嚟嘅，係可以輸落去下面呢個 command block 嗰度。咁呢個就係打斜乜乜乜啦，即係呢個就係講嘢嘅，即係講斜聲，然之後再講有好嘅你想講嘅嘢啊，中文都得嘅。即係呢度就一個位咧就係打翻一個咩啦。咁一個咧就可以加落你嗰個呢個位度，即係你就可以隨時隨地用出嚟啦。咁即係你呢個位箭咗下面就輸出埋下面呢個位，就係呢個一個指令。我頭先拎到呢一嚿 command block 嘅方法就係打呢個字，而離最近嘅人嘅一個 command block 就係咁啦。咁樣就係其中一個指令啦。咁仲有啲咩指令咧？其實可以仲有斜 Q 一個最近嘅人啦。咁樣例如咁樣啦，最近嘅人擺粒按鈕上先。咁我轉翻做生存先，同埋呢度有筆噶啦，依家開始唔知道點解啦。Oh no！ 斜 game oh my 唉，斜 game mode 0啊！我變咗生存模式啦，當啦，即係呢一個斜 Q 最近嘅人。依家生存模式同埋生存模式係打唔爛同埋打唔開嘅，即係打唔開嗰個控制台嘅，只可以喺呢個創造模式嘅。咁一下咧，佢就係會喺最近嘅玩家殺咗佢，即係例如咁啊。WhatsApp 啊，唔會較細分聽啲鈴聲添，咁樣拎翻所有嘢。呢個就係其中一個指令啦。咁就好多嘅，打翻 Game Mode 1搞掂。仲例如你可以打成呢個變成 E 咧，佢就所有全部實體嘅。佢話我依家創造模式唔理啦，因為拆晒所有嘢，連跌喺地下上面嘅嘢都會咩皮革啊嗰啲嘢都會咩。咁呢個係好似話0.1 1.0.5.0就係更新咗 command block 呢樣嘢啦。
就咁好似仲有啲咩呢？其實可以介紹下點樣用其他啲字，例如可以我寫咗一個先，一陣間翻到嚟再咩啊？暫停一下先，都係翻嚟我自己繼續啦，都係可以例如打有雜音唔好理，斜梯圖咩話我唔記得咗先，斜梯圖咩呢？啊記得啦，俾翻每一個人，咁就再打多次斜梯圖，即係打你想打嘅嘢，例如 Hi， 咁呢，只要哇勁啊，其實唔係好勁。Hi， I am Ice Apple. Hi, I am Ice Apple. 咁樣就可以整嗰啲 intro 嗰啲嘢啦，啲嘢就可以。咁仲有啲咩智能咧？其實我就學咗好少智能嘅啫。呢個啦，斜 Q 啦，呢個啦，仲有仲有啲咩咧？斜 GIF 啦，我想試一樣嘢，不如知啊？斜 GIF command 斜 GIF 呢個 P command 底線 block 唔係 command 底線 block， 跟住咧，然之後咧就係咁樣攞啲紅石，攞個中繼器，攞個紅火把出嚟，又有 WhatsApp， 有冇咁多 WhatsApp？ 唔好俾條住。連閃器，跟住然之後掉晒呢啲嘢出去，剩低紅色。跟住然之後咧就係Game0啊，即係64個咁就分翻去，再分，所以好鬼死麻煩呀！搞掂一粒紅石 ，Here we go！ 喂，有冇咁慢啊？有冇快啲㗎？可唔可以咁樣？即係咁樣。我媽叫我出去做功課，但係我其實做晒啲功課，唔緊要啦，我哋拍埋片先啦。總之拍片依家拍緊片，跟住拍住片先啦。拍片為緊，依家拍片為緊嘛。一粒紅石，攞多幾粒嚟啦，光鬼！跟然之後咧，咁樣掉晒啲嘢出去先。我哋依家，我想睇下跑幾耐，9分鐘啫。
咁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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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有冇咁快？冇啦。咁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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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唉，算唔緊要。咁點算好呢？依家我諗到啦，攞翻個斜，快啲咪咩？有另外一個連閃器可以整，簡單。搞掂，再打返斜嘅冇力。有冇搞錯？快到感應唔到啊！等過嚟啊！斜嘅冇運搞掂。好得意啊！真係好得意啊！斜，好好玩啊！打人、殺人好好玩啊！我都覺得好好玩啊！我證明點解你要殺人？你係咪衰啊？算啦，咁其實我依家玩下，咁算啦。咁我都要出去做功課，但係其實冇功課。哇！同埋有一樣嘢，哇！骷髏骨嗰把弓依家，依家有一個拉弓嘅動作啦。依家依家已經冇啦。咁其實呢一集都差唔多啦。中意嘅就幫我 like， 咁同埋subscribe啦，分享俾人哋。咁嘅話，下一條片就見啦，拜，收埋先，拜拜啦。唔知細唔細聲咧，好驚細聲。